依家就嚟過年啦，咁大家有時咧都需要知道啊點樣砌一個靚嘅禮盒，咁啊送俾啲客啊，或者喺出邊咧買咗啲一盒嘢，又一包嘢咁樣諗住砌盒咧，點樣砌法？係一門功夫嚟嘅，其實。我依家咧就示範一個點樣砌呢個盒，砌得靚靚。我哋依家開始啦，睇一睇呢個機同用喎，咁樣喎，啲腳又長，唔知點樣砌到盒咧，砌得靚。我依家就想示範俾大家知啦，我哋試第一個盒先，斜斜地落噶。當然啦，你砌盒咧，我哋可以攞啲比較靚面少少嘅呢個菇嘅頭咧，攞佢出嚟先。咁你擺嘅時咧唔會亂啊嘛，因為個機同用嘅腳咧實在又長又不規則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咁樣斜斜地擺咗之後咧，一個疊一個，一個疊一個咧，上翻嚟咧，呢個機同用嘅腳咧就全部係向後邊啦。後邊咧，我哋要加啲膠膜紙頂住佢，跟住咧先咁樣吸落去，咁就可以睇到機同用咧就全部係嗰啲頭走出嚟啦。盡量咧就唔好俾佢嘅粉咧走出嚟咯。咁你將佢彈一彈啦，咁嗰啲粉咧或者嗰啲碎咧就會落去下邊啦。我哋依家砌啊嗰啲羊肚菌啊，羊肚菌咧都係好唔規則嘅嘢嚟噶。砌咗一站先，第二站咧就係咁上噶啦。盡量揾啲大細差唔多嘅砌喺前邊咯。出嚟嘅後果咧就係咁啦。第三盒就係包冬菇，呢個係天白花菇啦。冬菇咧其實係咁多個咧比較容易包嗰啲嚟嘅冬菇。我哋盡量咧就攞咗嗰啲菇頭咧差唔多大細噶，三個咁樣咯，一行全部調轉咗，個頭喺下邊啊嘛。咁你喺呢度望嘅時咧會睇到嗰個靚嘅面咯。咁啊後邊咧先補翻嗰啲窿，噔，就係咁啦個後果。咁啊冬菇啊容易砌啲，要整齊啲，靚啲。因為冬菇咧就佢大粒啲，容易控制啲。嗱呢個我哋就叫菇菌三寶啦。送禮通常咧就係咁樣砌啦。呢個盒擺入去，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菇菌三寶。咁啊送禮咧就大體好多啦。呢個就落少少貼紙貼住佢，咁啊攞去送禮啦。菇菌三寶，士來運到，送俾親戚朋友就最好。